嘢啦。我哋唔好拉實話，唔好拉實話。係，好有請。各位大家好啊，咁我就宇華中學嘅指導老師啦。咁到即係首先要好感謝就係賽會啦，同埋 DJI 去舉辦呢個比賽。咁啊，真係對機械人一個比賽一個重新嘅認識。咁啊，由成個比賽賽事啦，即係當中都麻煩咗洪生咗好多次啦。即係好似追讚追佢啦，都追好多次。咁啊，校方方面咧，其實都好支持做呢個比賽。咁真係唔可以唔多謝翻，其實我只係其中一個指導老師嘅。咁我然後仲有另一個指導老師都係現場咁，佢都加班啊、輪流啊，你基本上做晒嘅。咁啊，班學生咁唔使講啦。咁佢基本上成個比賽，我諗都唔止一個學校啦，個個學校都係除咗一個努力之外咧，其實嗰個體力都好緊要嘅。咁我哋最印象深刻，可能佢哋最尾一個對抗賽啦。咁8個同學應該有7個都係病咗嘅。咁啊，有一個同學仲應該戴住個口罩上場啊，咁可能都大家啲印象深刻啦。咁佢都成日同我講，我點解唔錄佢上場？我哋戴住口罩啲人唔想錄影你啦咁樣。咁佢而家錄影緊我啦。咁啊咁成個比賽就學生嗰個成長真係好緊要嘅。咁我諗係老師，其實我過程中覺得自己係學多咗好多嘢。咁啊，其實學生成長嘅同時，好多時都係老師成長。咁我成日都有個諗法就係作為老師就係點樣睇住學生做之餘啦，咁佢會教識佢哋向咗個目標進發啦。即係我覺得比賽除咗做呢樣之外咧，就係佢當佢做第二件事嘅時候咧，佢知道咩叫做用盡全力去做嗰件事啦。咁呢個係比較緊要嘅。咁我覺得作為老師就係點樣去成就到我哋嘅學生啦，將佢推到去更加上一層樓。咁呢個我覺得做老師係比較關鍵。咁其實比賽可能我覺得係一個過程啦，即係嗰個認識嘅過程好精彩啦。咁但係我覺得容後嘅收穫，除咗知識方面，我諗對於而家呢一個發展咁快嘅城市咧，大家都叫澳門做推一個智慧城市啦。未來呢個科技嘅發展啦、AI 智能各方面咧，我諗要學嘅學唔晒嘅，唔會大家同學因為呢場比賽之後就停咗部分唔去學。我諗可能後續最緊要嘅就係咁多位同學都係點樣去繼續乘住呢一股拼勁啦，去繼續學更加多嘅嘢。即係從比賽裏面，除咗辛苦完之後大家開心之後，容後呢個覺得係比較緊要嘅。咁啊去繼續學呢樣嘢，咁都係而家呢個社會嘅同學仔最需要嘅一個精神，我覺得係，因為實在變得太快。我諗除咗大家堂上書本學嘅嘢，各樣嘢，呢個比賽帶俾大家信息就係原來有好多嘢都唔知，即係世界好大嘅。咁我覺得除咗澳門區之後，我諗未來可能大會都有計劃，就係其實可以再往外擴張其他嘅見識，開下眼界。即係我覺得澳門雖少啦，咁啊，但係人才鼎盛，咁但係需要去到世界各地啦，淨係去到中國啦，都已經好多強勁嘅對手。咁呢個係我覺得老師啦、同學啦都好需要去面對嘅問題啦。咁啊，最後真係好多謝大會啦、校方啦，同埋咁多老師同學嘅支持，多謝。多謝。